個仔又話想食我整嘅西米糕啦，做法咁簡單，梗係要滿足佢啦。出去飲茶10幾蚊得個幾件，自己喺屋企可以整一大堆啦。咁樣蒸出嚟，椰香濃郁 Q 彈，原來有嚼頭。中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，慢慢睇啦。先嚟煮西米，記得煮西米嘅水一定要煲到大滾喎。我呢度係1包100克嘅西米，倒落去之後先撩一撩，防止黐底。冚蓋中大火煮佢15分鐘，剩翻咁樣嘅薄心之後呢，關火冚蓋焗多佢15分鐘到。咁樣煮出嚟嘅西米粒粒都晶瑩通透㗎。過一下凍嘅純淨水啦，沖走表面多餘嘅澱粉同黏液。多咗呢一步呢，西米食起身個口感係更加爽滑 Q 彈㗎。跟住就嚟調粉漿啦，碗度倒入1罐400毫升嘅椰漿，加多100毫升嘅純牛奶，120克嘅白砂糖，直接用一包呢個300克嘅缽仔糕粉嚟蒸。佢裏邊已經配好咗木薯澱粉同粟米澱粉嘅比例，唔使我哋自己記配比溝3熟漿咁麻煩。之前已經用佢同大家分享過缽仔糕、芝麻糕、綠豆糕、紅棗糕好多糕點㗎啦。直接倒落去，撩勻勻到無乾粉粒嘅時候呢，倒埋頭先煮好瀝乾水分嘅西米落嚟，繼續撩勻勻，粉漿就調好㗎啦。盤底唔使搽油，倒入啲粉漿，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全程中大火蒸佢25分鐘，完全攤凍之後，輕輕撳一撳個邊位就可以輕鬆脫模㗎啦。全程只需要撈一撈上鑊去蒸，係咪好簡單呢？改刀切成自己鍾意嘅大細，咁樣蒸出嚟嘅椰汁西米糕，椰香濃郁 Q 彈爽口有嚼頭，真係好正㗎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。